咁呢，一切準備就緒啦。咁啊入埋油，跟住再入埋水，咁就可以着車試車啦。正如上一集講啦，咁啊要次次車頭做都係咁做，咁但係次次都有唔同嘅難度嘅。好似呢部咁呢，嗰個一陣間搞嗰個陳筆搞咗唔記得半日定一日啊，總之搞咗好耐啊！呢部車嗰個陳筆，咁呢就首先呢，陳筆呢就唔好上死住，咁就放咗啲氣，肯定有油出先。咁呢通常呢我就用 starter 嗰個 relay 呢，就搭通佢呢，就用個 starter 去行個車頭，泵啲油上去。總之放到四支筆有油上為止，先至上返實佢。咁呢，你見我呢係咁猛咁撳嗰個油渣夾手泵呢，就係因為個油渣泵呢冇晒油啊。咁呢通常都係泵兩三次呢，就啲油啊上噶啦。咁但係今次呢個呢，泵咗好耐都唔上啊。其實就係嗰個油渣夾個手泵漏氣啊。咁呢個泵耐啲咯，咁嗰個搞掂就先至再換埋呢個油渣格咗咯。咁而家入返滿水，肯定個車頭滿晒水先好着車。大鑊，搞咁耐着唔到車添。首先度下舊電夠唔夠 A 數啦，舊電都穩陣啲，駁返個叉電機。咁通常呢，因為試車試得耐呢，冇打藍磨嘅情況底下呢，通常都搭住個叉機咁嚟試車呢，咁就穩陣啲啦。又唔使有時估估下係咪唔夠電啦。着車呢就需要3個 sensor， 第一個就係油壓 sensor 啦，共鬼個油壓 sensor。嗰個就難試啲，通常就係要拆第二個落去試。第二個就係 cam sub sensor 啦，嗰支 cam 嘅 sensor 啦，嗰個又係其實應該就未試過壞嘅。問題會唔會個插蘇唔過電啦？而家就係喺車底呢睇下嗰個轉數 sensor。
睇下係咪冇插到啊，或者即係喺個飛輪嗰個轉數 sensor 要架欄轉數，咁啊呢3個 sensor 都冇問題呢，咁就會有射油嗰個時間噶啦，個電腦就識射油噶啦。咁啊當然個油渣泵要有油壓啦。咁啊頭先試咗係有油出嘅，有油壓出嘅。咁啊有齊呢幾個條件呢，就應該就會着到車噶啦。咁呢就着唔到車呢，就要揾原因啦。咁啊睇下電腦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咩貼士俾到我先。但係睇完電腦都係睇唔到有咩貼士。咁呢，同埋講多句先，咁就係呢，如果喺呢啲情況未着到車嘅情況底下呢，如果你着嗰啲 cam sub 轉數啊，或者個架欄位置啊嗰啲着曲呢，就正常嘅，因為你着唔到車啊嘛，所以又唔好諗住着呢啲曲呢就一定係壞。有啲曲呢着咗呢，即係你着唔到車係一定會着嘅嗰啲曲。咁所以就要唔係話睇電腦着邊個曲就一定係嗰個 sensor 話就唔係嘅，仲要憑經驗去推敲嘅。咁呢排除咗其他嘅因素呢，其實4支筆嘅因素係最大噶啦。咁呢啱啱呢就吹乾淨晒4個插蘇啦，睇下係咪冇電啦。因為呢佢嗰個油嗰個筆頂嗰個回油啊，如果冇油出呢，就即係冇射油啊，冇。咁啊，有時係嗰個插蘇呢就過唔到電，咁啊嗰個膠圈頂住。咁呢而家呢就試拆支筆出嚟睇下啦。後尾居然俾我發覺，原來忘記咗落4隻銅戒指。咁但係呢銅戒指就應該係漏氣嘅啫，就冇理由着唔到車嘅。咁但係唔理啦，照上返4隻戒指裝返上去先，再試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應該就唔關嗰4個戒指事嘅，落翻4個銅戒指咧，都係着唔到車。咁就唯有再拆4支筆出嚟，換4支筆，直頭換4支筆去試。
咁啊成功着車啦，又換咗四支筆就，咁啊轉頭拆嗰四支筆睇下嗰四支筆咩事先。咁啊陳筆通常都係塞咗污糟嘢啦，另外一個原因就係好似呢部咁啦，因為入咗水啊四支筆，嗰個總成生咗鏽唔識轉啊。